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每日一夢啦。咁今日我哋會拆呢個兩盒，有兩盒呢個遊歷對戰周邊禮盒，呢個都係我第一次拆噶咋，用暴力。跟住咧，呢個有個呢個係呢啲係叫咩啊？入卡嘅卡圖。跟住睇下有邊個？點解我見到啦？哦，幾好喎！係呢隻叫咩雪同事，幾好。呢度入邊咧都有兩個黑晶刺成，同埋有呢個收集1+1。好，咁我哋拆咗黑晶刺成先啦，都拆咗好多包噶啦。好，乜都冇。第二包，咦？又係佢，我已經有1-2張啦。但係咧，起碼有一張 AR 啦，都已經唔錯噶啦。好，1-5-1，普通嘅閃卡。好，其實呢個專題包我都唔知入邊有啲咩㗎，我睇下先。咦？呢個係意式薄荷夢嚟嘅，幾好，有一個閃嘅。我開第2盒，好，下先有一個黑晶刺成，呢個真實玄虛同埋，哇，有鏡真實人嘅鏡，幾好。下邊咩卡套咧？呢張嚟我覺得一般般啦，唔記得咗叫咩名啊。好，咁我哋拆咗呢兩包先。乜都冇，緊要。好，最後一包啦，1斤。乜都冇，緊要。好，最後啦，呢個專題包。就係普通嘅閃嘅夠量啦。好，咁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